咁多位觀眾好啊，咁啊翻嚟智勝達陣啦，咁啊嚟緊星期六，咁啊嘉應高升就會出戰呢個珠峰錦標啦，咁啊如果係認識嘉應高升而又中意佢嘅朋友，應該都期待咗呢一場馬好耐㗎啦，咁啊都能夠即係可以為香港啦證明係世界第一嘅草地短途王國咧。咁啊，都係加添一筆咧證明嘅。咁啊，如果能夠贏到咧，確實係一個即係錦上添花。咁啊，但係賽前嘅花生啊相當多啦尤其是剛剛嘅週末啦。咁啊，又一度傳出會退出啦咁啊，最後嗰啲 bookie 又要收翻晒啲盤嗰啲賠率又回調咁樣啦。咁啊，結果今個禮拜一即係出片嘅前一日咧。咁啊，都能夠喺肯德伯里做到最後嘅試跑，亦都輕鬆嘅。咁啊，當地嘅記者咧，好似咧嗰啲咩股票嗰啲黃淡友咁啊，啲黃友啊走翻晒出嚟啦，話佢哇狀態好 fit 啊，哇都應該好難有一隻對手同佢冚啊，或者啲對手要跑出超水準啊，先有機會贏到佢啦。咁啊，所以都幾耐人尋味嘅一件事。但係咧，佢又宣布出賽㗎啦，咁所以大家都放心翻啲啦咁我喺拍片之前見到嘅 bookie 嘅賠率應該1.8啦，或者至1.7之間啦咁不間公司嗰個抽水唔同嘅啫。咁但係個範圍就係呢一個㗎啦。咁我諗直到排位之前都應該唔會有好大嘅變動嘅。咁希望都能夠發揮到好好嘅水準啦嘉應高升始終咧，真係有望可以真正嘅為港爭光啊嘛咁都係值得期待嘅希望佢都能夠跑得好啲啦。咁至於今次嘅跑馬地賽事啦，繼續係9場嘅用 A 跑道上個禮拜係 C+3，今個禮拜 A 跑道咧，可能內碟前置咧幾有優勢嘅喎。所以咧我都揀咗2場啦，都係1200米嘅賽事俾大家推介一下啦咁2隻 Win Pay 咁樣啦。第一 part 啦，第6場5號嘅飛龍在天啦，我諗呢一場馬大家一墮落去。應該都係嗰3隻㗎啦1號紅海社、3號飛輪霸、5號飛龍在天咁樣。即係可能大家喺嗰個條件或者嗰個賠率上面可能有啲比較啦咁但係我自己中意5號嘅飛龍在天啦，都係即係雖然未出頭，但係今季嘅表現一出嚟咧，咁都係有進步嘅走勢先啦可以撐到翻嚟咧，僅輸俾呢上發財嗰隻都應該係有啲虛分嘅馬啦。當時咧就睇過啦，63啦咁呢隻飛龍在天已經走咗出嚟㗎啦。佢個檔位的確咧唔能夠令到佢可以殺出去條外欄度咧走順嘅。但係咧佢憑住個質素咁樣咧一度好大半程都係佔先嘅。結果就輸俾一隻有質素嘅馬啦，或者有啲虛分喺田草根本都仲有得上嘅上發財啦。都頂到拉合爾都 OK 嘅，3隻馬擠甩晒後邊㗎啦。呢個第2名收到熱身效果啦。賽前咧就黃志雲10月11號試咗一課㗎啦，而谷閘咧佢都試過嘅。上季5月9號嘅時候咧，已經試過谷閘㗎啦。起碼對呢個環境咧應該唔會太陌生啦都行過圈出去試過即係走過，佢都有基本嘅速度嘅，睇過課習，所以應該唔大問題嘅。加埋個血統Auto Heart 都好多贏過同程㗎啦12馬南莊家好呢啲都係即係跑呢啲路程甚至1650咧都有啲馬贏過谷草㗎，例如合約精神呢啲啦就算你話高班數啲嘅美影楊飛都試過喺3班上下名咁啦，谷草嗰啲所以都 OK 㗎啦。整體呢個血統咧應該谷草千二都唔大問題㗎啦。最緊要憑住個2檔走咗出嚟先，同埋隻馬個狀態咧應該有進冇退，因為咧跑完上一場之後咧仲可以跳到1課之餘咧升咗12磅，呢啲都係好嘅先兆啦。佢嘅跑法應該會同飛輪8相似嘅，但係佢執咗2檔咧起步一扮走咗出嚟先咧，好有機會咧帶頭嘅。操控咗個步速咧，睇嚟喺呢一場賽事入邊咧都係好有幫助。所以搏一搏飛龍在天啦，睇下可唔可以賺形勢啦。
咁啊另一匹啦就相對硬淨好多噶啦嚇，咁啊就係講緊8場6嘅安康萬里啦。咁啊都大家都知佢啲段速啊，或者嗰啲以往嗰啲谷草都好犀利㗎咧，一跑馬地連續3場都入 Q。上一次當佢排咗外檔又搏多咗咁樣啦嚇，回一回氣啦。但係佢之前真係可以做嗰啲23秒01嘅末段啊，輸俾人和家興啫喎，呢一組應該就冇佢嗰種級數嘅對手嘅。咁啊雖然有啲跑馬地專家，但係就未去到咁強。咁啊今個季初啦，咁其實阿威哥都好有耐性同佢即係安排佢要復出嗰個時間表㗎啦。初9月做嗰啲集咧，就俾佢即係叫做 hea 下嚇出嚟出嚟跑下咁樣啦。咁啊開輕輸步頭性質多啦，但係埋尾咧轉去即係呢個跑馬地試集咧即刻加啲新嘢俾佢啦。戴個眼罩咧走起上嚟好主動，好有前速，就係等喺前面走嘅啫。咁啊就係紅白間條呢一隻嘅安康萬里啦。呢一課就志在試佢個起步。戴咗眼罩之後有冇問題嘅啫，但係睇佢就唔好大問題咯。一出就彈一聲就走咗出嚟啦，已經喺去到呢個800米左右已經係佔先㗎啦。咁啊直路就輕輕撕落去，咁啊都有反應，保持到個冠住，好聽話呢隻馬，好即係都係一隻好受騎啊，同埋好守指令嘅馬嚟嘅。咁啊所以都有啲忠心咁樣啦。咁啊翻到嚟馬房灣餘勢都唔錯喎嚇，咁啊試得幾好啦呢一課啊。咁啊，都準備好晒㗎啦嚇，所有嘢咁雖然就唔係潘頓跑啦，咁啊，但係咧何澤堯都贏過呢隻馬嘅，就係前季啦嚇，喺季尾嘅時間都可以連續打贏馬嘅，咁啊加埋個一檔啦嚇，體重亦都升得翻上去。佢初插班嘅水平咧，1153磅咧係佢贏馬嘅時候嘅範圍嚟嘅，咁啊拆晒啲配備同佢都係換個眼罩咧，咁亦都係賽前試集嘅安排啦。一檔亦都好走啦，有何好有呢個千杯競典啦嚇，超力量跑咗1000啦，幸運星球又係要搶嘅馬啦，應該至少會有正常步速嘅。咁啊一檔就係跟住嗰紮快馬嘅啫，佢係相對機動㗎，可以留住即係叫做4-5位咧，擠一段咧佢照計做到嘅。咁啊即係整體嘅條件全部擺晒喺度，咁睇下佢發唔發揮到佢應有水準啦。所以咧8場6嘅安康萬里係我另一隻嘅推介。咁啊講到嚟呢一度啦嚇，都重複翻心水先。揀咗6場5，飛龍在天，8場6安康萬里。多謝大家收睇，記得 comment like share。我哋轉過頭會有直播跑馬經，講晒9場嘅賽事。咁我哋陣間再見，拜拜。